哎呀，你好小燕姐姐晚上好。你好啊。唉，小燕姐姐啊，嗱，我前幾日咧先同你練過線㗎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。我都同你講咗㗎啦，咁我當時我肚裏邊即係嗰個 BB 已經有13周㗎啦。哦，有3個幾月啊。係啊，咁因為咧我個仔咧即係喺3年前啊，即係出咗場意外，咁隻腳咧都已經殘廢咗㗎啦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係啊，我練過你㗎。點樣？咁回歸家庭啊？你想？唔係啊，咁我咪一直都想再生到一個仔，係咪生到一個？但係咧，我老公一直都唔肯喎，佢仲要成日都放住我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嗰日咧我都唔記得同你講咯，小燕姐姐啊，即係我諗唔到啊，即係我老公呢個人啊，即係會做到咁絕嘅喎。佢咧即係背住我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喎。絕育你話咧？係啊，絕育手術啊。你話做夫妻做到咁樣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咧，我揾第二個男人都係佢逼我㗎。哦，咁你後尾先至知道佢做絕育嘅啫。你揾第二個男人唔係佢逼你喎，係你自己想去揾喎。嗱，我都講咗啦，我想生到一個嘛，咁佢就唔同意咯，係咪？仲同我分房添，分咗2年幾。我知啊。嗯。我知啊。咁而家點？係啊。咁你而家係咪要回歸家庭啊？你想同我講？唔係啊，即係而家即係今年過年嗰陣咧，我咪同即係我呢個男朋友咪講好咗一齊翻佢屋企，即係佢屋企過年嘅啫。咁你咪冇翻咩？冇啊，因為我老公佢即係佢同意咗同我離婚，但係咧就又話同我陪呢個仔過完最後呢個年。哦。咁我咪陪咗呢個仔咯，係咪？你講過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咁點知我呢個男朋友就話我佢咯，就話即係過完呢個年咧，我咪再搵佢，但係佢而家就話要同我分手喎，仲叫我即係要我落咗呢個 BB 添。咁你講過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公有2間屋嘅啫，係咪啊？佢就話，除非我老公買咗嗰間屋咯，佢就話分我一半咯，咁樣先公平。佢就話賣幾多間啊？賣1間屋。哦，賣1間屋，將1間屋嘅錢嚟分你一半。係啊，佢就話咁樣先對我公平㗎，所以我今日咁我老公咪唔同意咯，所以我咪今日即係嗌我老公上嚟傾下咯，咁樣咯。你係約咗佢上嚟傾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係啊。我見到有個匿名連咪。係啊，你睇下係咪先？你等等啊。嗯。你等等我先，我連佢先。嗯。喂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你好啊，哥哥。哦，好沙聲喎。你好。係啊，係咗佢咯。今日我老婆咧約我上嚟咧，佢係想同我講話將間屋賣咗分佢一半。小燕姐姐，你覺得咁樣合唔合理啊？我同佢講咗噶啦，嗰個男人係呃佢嘅啫嘛，人哋屋企有家庭有家室噶，佢係都唔信喎。咁我真係唔知喎。你真係亂講噶，佢邊度有家庭噶，係咪啊？我都了解過噶啦，你就係想拆散我哋。咁你要2間屋嘅咋？咁我即係要你買1間屋分一半俾我，都冇錯嘅啫。因為嗰間屋即係我同你嘅婚後財產嚟噶。哥哥。咁樣都合理嘅啫，係咪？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合唔合理啊？哥哥，咁你點樣認為啊？佢要求佢同你分手，然之後佢要你賣翻間屋分一半俾佢。賣咗間屋俾佢就冇可能噶啦，因為嗰間屋咧就俾我留俾個仔嘅唯一嘅保障嚟嘅。嗱，錢咧我可以俾佢，但係咧間屋我就冇可能會賣噶啦。哦，你仲要俾錢佢啊？唔係，即係佢諗住賣間屋分咗一半俾佢啊嘛，係嘛？但係間屋咧係因為我哋有個仔，個仔咧前幾年出咗個意外啊嘛。依家嗰個腳係截肢噶。哦，所以明白。你講哥哥。唯一嘅保障，所以嘅話間屋係冇可能賣噶。姐姐你聽唔聽到啫？咁佢嘅意思就唔賣咯。咁我都想生到一個小朋友嘅啫，係咪？嗱，你偷偷去做埋嗰啲絕育手術，你都冇問過我感受。我即係想生到一個仔嘅啫。嗱，你都唔願意係咪啊？仲分房2年添，對我不理不問，你要唔當我係你老婆啊？哥哥，你有咩嘢同呢個女人傾嘅？唔係，我係咁諗嘅。你點諗？因為呢個仔咧，依家等於少咗腳，即係四肢不全咁嘅情況下，依家咧我就想一心一意將佢撫養成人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唔好會諗到咁多嘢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姐姐。咁我而家肚裏邊都有咗 BB 噶啦，係咪？咁你嘅 BB 關佢咩事咧？所以我而家就係想嗰間屋，佢買咗1間屋分一半俾我咯。哥哥，你有咩嘢同佢講嘅？咁因為
因為嗰間屋係我哋婚後，嗰間屋係婚後嘅嗰啲夫妻共同財產，我係咪應該分一半俾我嘅啫？嗱，分一半俾你可以啊，你聽我講，分一半係咪可以俾你，但係你要帶走個仔佢。我問你，憑乜嘢你嘅老公攞住一個殘疾嘅仔，你輕手輕腳咁樣走，憑乜嘢？咁我變成咁樣都係個逼我你唔好咁樣啦，你冇咁樣啦，你呢個仔殘疾㗎，你嗰個男人實係呃你㗎，有邊個帶一嚿錢去嫁人㗎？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，都忍無可忍啊！佢自己做你喺婚姻在目公然而交佬。呢個男嘅，我唔知你做絕育係乜嘢，我亦都唔知呢樣嘢。但係咧，我俾你嘅建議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佢要分走你一半嘅財產，得俾個仔佢，俾佢。啊，仲有冇男人等佢輕手輕腳咁樣出去嫁人喎？真係冇錯啦，啱啦，呢樣嘢最啱啦。咩區別啊你啊？我男朋友覺得咁樣唔公平啊！你個男朋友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！如果你依家你同你嘅男朋友啊，話俾你聽，你第日可能仲要翻嚟求翻你個老公啊！冇錯啦，打嚿錢出去嫁人㗎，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！佢而家真係同我分咗2年㗎啦，我唔會俾個仔俾佢係咪啊？仲偷偷做埋嗰啲專業手阿術添。哥哥啊，唔使嘅，唔使嘅㗎，你有程序佢都唔可以俾㗎。冇可能㗎，我會俾個仔俾佢㗎。你一個仔係殘疾㗎，冇可能俾錢你㗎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所以我而家同你講，你冇同佢扯，你同佢打官司。如果你要同你老公離咧，你就打官司。哪怕佢依家冇咗腳，但係我仔我都咁中意佢。分一半俾佢，俾個仔佢，幫住佢咁樣，要對等嘅。所以我而家想要多一個 BB，佢都唔肯，係咪啊？呢個姐姐阿一真話，你聽唔聽到？呢個哥哥應該係老實人嚟嘅，因為佢自己諗。人哋你知啊，人哋呢個人男人好男人嚟㗎。既然間個仔都咁啦，你仲有心情你生第二個？啲口音咧，好似係咩喎？係咩喎？係汕頭嗰邊人嚟喎。咁係因為我想生多一個，佢都一直都唔肯，係咪啊？梗係唔肯啦。佢仲偷偷做埋嗰啲絕緣手術添，係咪？你當然間你自己錯晒，仲你如果真係想要你同佢傾翻掂佢，你根本嚟講你個仔啊殘疾都係因為你㗎。如果唔係因為你就咧，你可以駁翻佢㗎，你明明可以駁翻㗎。我真係好可憐㗎。點解要做埋嗰啲絕緣手術啊？我唔想將我分喺其他個細路哥身上。佢仲同我講係咪？第二個都唔想，因為我唔想佢受到第二次嘅傷害。我唔生㗎啦，我就一心一意咁撫養佢成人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哥哥應該係直男。佢都已經做埋嗰啲絕緣手術，我仲點同佢傾啊？係咪？我本嚟你依家上嚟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同你講道理好，講乜嘢都係講唔通嘅。法律見啦，睇下法律會唔會分一半俾你啦。我唔想講啊，我唔想講，我真係唔想同你。係，我走法律程序呢就係啦。腳㗎。我唔想講咁多。俾咗你啦，嗱，呢個男嘅，你聽我講，俾咗佢個仔，俾咗佢分一半，叫佢攞走一半財產，對等嘅，睇下大家點樣分。你睇下你個嗰個男人仲要唔要你？你連屋企門口都入唔到去啊！冇可能嘅，我唔會俾佢嘅，唔會俾嘅。咁你唔會俾啊？法律程序呢就係啦。你呢咁嘅嘢做咩睇佢面色啊？可唔可以俾我講句啊？喂，你嗰個契家佬覺得唔公平，咁咩叫公平啊？因為佢哋冇可能對我哋個細路哥好㗎，冇可能。阿直男哥，你聽人哋講嘢得㗎，直男哥啊，其實佢咁講死蠢嘅呢個男嘅話俾你聽，俾人蝦到死啊！唔係，唔好咁豬兜啦！一個男人真係愛你，你有冇錢啊？佢一撚樣啊會養你㗎啦，真係。仲話要你賣咗層樓先同你一齊啊，傻閪嘅！佢有冇俾禮金俾你啊？咩叫公平啊？咁我就問你，咁婚後嗰間屋我係咪應該分一半啊？咁係冇啦，我應該得㗎。係啊，你講得冇錯，你講得係冇錯。你婚後個屋你係可以分到一半，但係個小朋友係各自咁樣大家去撫養嘅。咁你呢幾廿年你嫁咗出去，你攞唔攞錢翻去養你呢個小朋友？佢有2間屋㗎。佢兩間屋，佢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，你管嗰啲婚後嗰啲就得㗎啦。做咩要你分錢㗎？你有病啊姨！我係講嗰頭婚後㗎，咁嗰頭婚後你講嗰頭婚後嘅係一半。我問下你嫁咗出去之後咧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你攞唔攞錢翻嚟養佢？喺法律上咧分你一半，但係咧你嗰間屋咧，你係對你呢個殘疾嘅小朋友係要贍養到佢終老嘅，因為佢係殘疾人嚟嘅。咁而家我即係要佢買1間屋嘅咋，咁分一半。話你依個仔咯，話你將啲錢俾你依個仔咯，做咩？你有咩得分啊？咁我仔以後我要能力就會幫佢。有幾多錢翻出嚟，你一樣要負責。肯定會攞嘅咯。一樣要追究你責任。咁樣啦，嗱，你做乜？你正面答我，你嗰間婚後嘅屋係啊，啲人分咗，佢賣咗，一人分一半，然之後個仔拱俾你，你過嚟追翻你依家現任嘅老公嘅撫養費就得噶啦。冇錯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我問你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唔係公平嘅咩？咁當時嗰個仔係因為當時出咗意外，咁人哋都俾咗嗰啲保險啦，係咪啊？究竟你明唔明？我唔會俾㗎，我可能會俾佢㗎。唉，呢個哥哥真係鈍嘅。再加上嗰個仔，呢個哥哥仔我同你講，一河住你冇俾佢啊！你打官司打到天腳底要打，唔好等佢個冇過。呢個男嘅真係縮嘅，呢個男嘅真係有。唔係佢唔係疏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疏，佢係一條筋啊！個仔殘疾㗎，邊個咁錢嚟醫？你個仔殘疾係因為你啊姨，你明唔明係因為你啊？
點解你有咩同計較我都講嘅啊？咗，嗰就係一次意外嘅，都唔關我事㗎，係咪？你帶個喂其實意外係點嚟嘅咧哥哥仔你你自己講㗎。撞親我都話係意外咯，都唔係我嘅責任，係人哋撞我係你隻㗎。腳撞斷係你隻腳咪幾好咯？而家都到你㗎啦。真係㗎，你個仔咧上一世肯定係做咗啲咩陰質事，所以投胎到做你個仔啊！真係。係啊，你把嘴咁臭嘅，真係㗎。信得過你，你個人格咁衰啊！啊姐姐啊姐姐姐姐個仔係因為你啊，而且你仲要攞走一半財產啊，仲養個仔啊！我邊個你咁嗰個仔係跟佢姓啊？如果我嫁咗俾其他人，咁嗰個仔改姓都可以嘅啫。可以啊，你明可以啊，唔明可以啊，咪咪俾你俾你講啦。我都冇講唔用佢係咪啊？係你哋自己喺呢度講。係啊，咁所以咪俾你咯，依家咪俾你咯，咪俾你咯，點解你攞嚟俾你我哋嗰邊問問佢肯唔肯啫？個男朋友唔好對個小朋友好先，個小朋友殘疾喎依家。屌你真係傻啊！你依家係講呢啲喎，佢係我親生個仔嚟嘅。依家要女㗎啦，呢個男嘅哥哥真係鬼咁樣。唔係啊，佢係直男啊呢個哥哥。蠢點解你個腦咧？你邊度人嚟嘅啫？點解你蠢得咁凄涼嘅？我半個灣仔都轉唔到過嚟㗎，真係啊！轉唔到。我想生多一個，佢一直都唔願意係咪？佢仲一直同我冷戰，你以為我想咁樣嘅啫？咁我揾咗第二個男人，我都係要原因係佢自己害我㗎，點害你啊？係逼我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咁嘅基因仲去生乜鬼生啊？我話俾你聽咁簡單嘅道理，聽嚟聽去聽唔明。阿哥哥個仔幾大生乜？鬼啊？咁嘅基因，咩個仔啊？嚇死人啊！嚇？ 8歲啊，佢仲偷偷背住我去。你依家將婚後係咪？將婚後嗰間屋，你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佢，賣唔到，佢賣唔到，佢就攞唔到啲錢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去打官司啦，打官司，然之後你話俾個法官聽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要贍養到佢終身嘅，個睇下個法官係啊你點解叫呢嚿？我教你一講咗啦，根本啦，你就算你擺咗6分半你嗰啲醫藥費邊個出啦？你攞走啊？唔使嘈，哥哥，我教你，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，簽合同30-40租年。埋都冇問題，唔喐佢都冇事。唔係，佢聽得明咩？我阿豆，你以為佢聽得明咩？佢聽唔明㗎，你一講我就聽得明啦。你明唔明啊佢聽得明咩？有好多你明唔明嘢喺度咧，我同你講呢度啲人聽得明，佢聽得明咩？哥哥你明唔明啊？啊多謝你同意啊哥哥你明唔明咩意思啊哥哥？30-40年，聽得明未？真係我唔想，咁你有冇考慮過我感受啊？嚇！我你聽得明未？你揾個熟人啦，唔好嘈住40年啦。租咗間屋去，個意思係話哥哥你講在聽唔明啊？你真係身呢間屋唔可以買嘛。哥哥，你聽唔聽？人哋喺度話緊，你教緊你，你聽唔聽得明人哋講嘢？租出去，聽住我係想要個人陪下我啫，聽住我亂子結家。我嘅意思係叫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減平減賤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又好，50年又好，租咗佢出去。你500萬你租咗佢就賣唔到你間屋，然之後佢就喐唔到嗰啲錢，明唔明？嗰啲錢係自個仔咁就得啦。然之後咧，到時嗰間屋咧就係你個仔噶啦，明白。明白啦嘛？咁就唔使嘈咯。你有租貸起身，佢唔可以我而家背住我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啊！真係㗎。屌佢啦！你咪講啦，你收啲啦！你咁講咁多嘢做咩啊？你做乜嘢？喺度嘰嘰一個個嚟講，一個個嚟講，你講乜嘢啊哥哥？呢個哥哥你講乜嘢啊？因為我間屋裝修好靚啊，我所以嘅話，幾靚都好，租咗佢出去。你話都幾靚多謝阿媽你，所以你做乜嘢啊？所以咧我哋咪諗住租出去嘅，諗住我哋一家人住嘅。有冇啊？你間屋企裝得咁豪華啊？誒點講咧？即係我哋自己都比較滿意咯。你信我，你就租咗佢出去。咁講，而且仲係長租。我而家你做咩㗎？我而家真係走投無路㗎。嗱，你走投無路，你自己應該嘅。你俾一語道破講，一語道破你邊度人嚟㗎？嗱，香港。你好香港。係因為咧你間屋咧，如果有租貸起身咧，佢係賣唔走你間屋嘅，而家係教你點樣保住間屋啫。哦，係啦，唔係關你間屋幾靚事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間屋幾靚，佢轉個頭佢要焗你賣咗間屋，你就乜都冇啦，你交1000萬裝修都冇用啊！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嗱，我教你個辦法啦，你租俾你家姐，租俾你細妹，租俾你咩都好，有份合同就得㗎，然之後自己去住啦。聽唔聽得明啊，直男？明白。依家咁樣講我明白啦，但係咧唔想做到咁樣咯。你話我，你想做到點樣啊？你想做到點樣啊？因為如果呢個女人一嫁咗之後，你要一獨自咁樣贍養到你個仔終老嘅喎，你個仔係截咗肢嘅喎，阿叔。你想我淨身出戶啊？咁我到你邊仲有個 BB 㗎？你話我以後點樣落台啊？租其實你關你咩事啊？你個 BB 你估你個老公㗎？你嫁個男人，你嫁個廢物做乜鬼嘢啊你？人哋攞禮金翻嚟嘅，你唔係嘅，你要帶住幾廿萬去嫁人嘅。仲要帶埋佢而家嗰度番薯嚟翻嚟數銀紙喎！屌你有冇聽都未聽過啊嘛？阿姐姐啊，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肯定係滾友嚟嘅。你同佢講呢樣嘢冇用嘅，佢唔信嘅。佢點會呃我嘅啫？係咪？
係咪啊？佢我同你講啊，我都成日同你哋講噶啦。如果佢真心愛你嘅，佢會俾禮金你，佢會俾生活費你，而唔係行去咧攞你嘅人血饅頭。呢啲係你個仔最後嘅保障，佢都攞埋你。咁你個仔以後食乜嘢啊，姐姐？你明唔明咩叫做食人血饅頭啊？你依家就係食緊你個仔嘅人血饅頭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個仔點解會出事啊？你自己唔知嘅咩？你話意外啫。咁如果你唔係帶佢出去打麻雀嘅，佢點會出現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？哦，係啦，記得啦，你抵死㗎，我話俾你知，打麻雀。意外嚟嘅咯。佢係意外，如果你唔帶佢出去，會唔會係意外咧？點解唔車親係你隻腳，係人哋係你個仔隻腳咧？你個仔咁細個，你咁大個，你都玩夠啦，你都行夠啦，佢仲未行夠嘅大佬。我想問你一句，如果你分咗佢一半嘅後邊我同你講，佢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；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。佢要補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一對假肢要幾多錢啊？阿姐姐，我唔理咁你呢個直多，男反正佢係兩隻折咗你做一隻嘅。我而家就有你作為一個女人，累到個仔咁樣，仲有心情，仲有心搭氣，屌你啦！你有冇搞錯？你話俾我知有冇搞錯你仲有心情嘅？嚇！人哋啊，仲一啲嘅死翻先翻嚟行翻你嗱嗰間屋。嗱，你咁樣有時啲人要屎咧，佢要去屎，你冇可能唔俾人去屎嘅。地男啦，你話俾你知啊。反正咧，你就保住，反正你就保住但係佢不斷生長噶嘛，佢而家8歲啫嘛。佢而家8歲，咁佢10零歲，多謝你一葉姐，多謝你隻腳係你送俾佢㗎，你害佢唔見㗎，你仲有意思？佢依家好多時候佢裝假肢可以。如果係截咗一隻，點解你係都要生2胎咧？咁有一個好好養咗佢咪算咯？點解你一定要堅持咧？如果你個仔唔係殘得好犀利，你點解堅持要2胎咧？咁你點解唔可以尊重下老公咧？我而家仲後生㗎，係咪啊？咁我都係想生到一直陪住佢。咁佢而家都嗰隻腳都殘廢咗啊！我肯定要嘅，真係要多一個㗎。你講嘅，你我要咪要咯，咁反正你都要咗咯。你老公點解特登做絕育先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其實我想問下。如果唔係㗎，佢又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咁佢隻腳都已經殘廢咗。可能你老公係想一心一意，一家人對呢個小朋友。呢個直男你喺呢個直播間一句嘢都唔講，真係我真係好服佢，俾人恰到啊上咩咁樣。阿叔，你明我意思未？你明就得啦。我明白。你話你個仔係截咗一隻腳係咪？截咗一隻即係咪手腳？即係手係冇事嘅係咪？係啊，咁你哋想問你冇錯，佢係截到邊一橛？截到去嗰個膝頭哥定係截到去邊度啊？咁你話佢一直都對我咁冷戰，你話我直男你答知道我點過嘅咧？姨冇追啊！你答我啦。下半截啫，就截咗個膝頭嗰度。咁都其實都唔係好傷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唔係啊，其實都好可憐㗎啦，一陣。好可憐㗎，好可憐㗎啦！佢冇咗，佢就會喺膝頭嗰度。你話會唔會練得冇隻腳啊？大佬，假肢其實都唔係好陰功。佢咩假肢假㗎？你知嗱，我同你講。你唔了解一個人咧，一個小朋友會即係點講咧？佢會有異樣嘅眼光，佢會睇到咧周圍嘅人同埋佢唔一樣，佢要夾硬去接受。佢踩落去佢嗰個假肢咧，佢係會痛嘅，會承受一段日子。再加上我都冇講唔理佢，係咪啊？我係佢親阿媽嚟㗎，我點會唔理佢嘅啫？你真地男啦！如果你理佢嘅，你就唔使去揾個第二個男人啦。講真啦，唔使講話理唔理，你根本都唔需要講個理字，因為呢個理字咧，我真係覺得好硬耳咯，攞錢翻嚟就得㗎啦。咁我一個正常女人嚟㗎，佢一直都同我分房，係好冷戰係咪？咁啊，哥哥，你話俾我知點解要同佢冷戰啊？點解同佢分房啊？仲偷偷去做嗰啲絕緣手術添，佢要問我感受啊！我答你阿小娟嗱個問題，我代個大家答。邊有心情咧？個仔隻腳好真啦，但我答佢啦。個仔而家截咗隻腳，仲有心情要搞嗰啲嘢？你係咪人嚟嘅？我唔得，我做唔到。等到佢死啦，其實。哥哥，你係咩心態嘅咧？你話佢話你唔去搞佢。咁因為當嗰場車禍，我都已經都好後悔啦，係咪？係你造成嘅，打埋都造成個仔啦。好受啊！如果你係意外嚟㗎咯。如果你係後悔嘅話，你就會一直陪住呢個仔。嗰個一語道破唔係金吉嚟㗎，我認得佢把聲㗎，金吉。邊個？但知唔知我一語道破？佢哋話嗰個一語道破係嗰隻金吉嚟，唔係啊，金吉好似隻鴨咁聲嘅，唔係佢咁聲嘅。我係人類㗎，我都想有樣石㗎，想有個本㗎，係咪啊？仲想有個本。你今日鬧佢，有冇人阻住你？係咪嫌棄你個仔啊？我問你一句啊！我點會嫌棄佢㗎？佢係咁你唔嫌棄佢嘅，你點解要你點解要為咗生多一個而同離開呢頭家咧？我開始冇話離開呢頭家，係因為佢一直都同我冷戰，佢一直都唔肯同我生，我先會喺出面問第二個男人㗎。咁呢個係藉口啊，定係乜嘢嚟啊？咁你有冇諗過點解個男人點樣一直都唔肯同你生先？係咯，阿哥哥點解你一直都唔肯同佢生啊？你話個原因俾佢知，你哋唔好出聲，哥哥，你喺邊度啊？阿直男哥，因為係咁嘅，小娟姐姐，因為每一次我望到個仔嘅假肢嘅時候，我就痛到瞓唔着，就諗起當時車禍嘅情景，我就同佢親近唔落去啦。我偷偷做呢個絕人手術咧，係因為我諗住你一世咧就撫養呢個仔，快高長大就算㗎啦。
就係咁嘅。係啊，我都話呢啲唔係借口嚟嘅，都唔知道我作為一個女人要幾難受啊，係咪啊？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到佢心態啊？其實聽到，我其實聽到咧，佢呢個執翻鑊酒咪咯，有咁死咁咪咯。我唔會唔生㗎係咪？咁我都想生到一個陪住呢個仔啊！咁我哋以後點算啊？係咪？佢都話唔需要咯。阿哥哥應該有兄弟姊妹吧？有嘅。租俾自己啲兄弟姊妹，租咗佢出去30-40年。你話你自己而家有幾過分啦？仲都佢攞唔到錢走嘅，話俾你知啊！你揾打法律官司啦，話俾你聽，呢啲案肯定要打官司嘅，因為有人講係講唔通嘅。咁啊，法官你到時點樣判嘅話就點樣判咯。因為嗱，話俾你聽，呢個仔係殘疾嘅。如果呢間屋咧就邊個即係邊個湊住個仔，個養個仔就歸邊個，就係咁樣咯。一般係咁樣分嘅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就要先會諗住辦法，諗做提前做好晒嗰啲財產嗰啲嘢先。你咪慢慢打咯。我租咗佢出去，你咪打咯。雪燕姐姐，我而家真係想同佢離婚啊！我而家真係想攞翻。你唔離都唔得啦，你老公都唔會。